佢就發癲，所以話佢啲縮長樣都可以攞嚟賺邊。Yo what's up 呢度係二人，歡迎大家嚟到解陰情。話說前排又搞咗1年1度嘅 Match 3狂熱街頭比賽，而今年咁啱有個 freestyle battle，我兄弟 Red 一見到呢個比賽就即刻同我講，我應該會報，即係我覺得冇理由一個 rapper 一個生涯裡面唔玩一次 battle 咯。然後我哋就開始陪佢練習。冇錯啊，肯定 battle，我着住花恤衫啊，約埋你老豆啊，同埋你阿媽捉奸啊，冇錯個 freestyle，我哋從來都唔會做馬，我着到花恤衫係因為每日同你老母度假啊，冇錯，我哋就好咗。淨係練咗幾日就去比賽啦，我哋而家即刻嚟睇下佢表演成點啦。聲光輝 record 嘅藍色。freestyle 你睇下佢就死咗，乜散場水影過嚟先俾我，冇錯。佢就發癲，所以話佢啲縮長樣都可以攞嚟賺邊。我就話咩都叻，我屌出佢阿媽，整到佢係 SOS。冇錯，你哋都會聽到邊個勁啲？你睇下佢阿媽係我屋企咁着住泳衣。冇錯，講咩靈魂，所以話心乜撚嘢係咪心成群？你都會知呢啲。